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友 Andy 啊！嗱，玩開手動鏡嘅朋友應該都會聽過咧 TT Artisan 呢個牌子喎。第一印象咧就係佢之前出嘅手動鏡咧好多都係好似復刻翻咧拉架嘅一啲嘅外形啦，包括之前嘅28mm 5.6光圈嗰支啦。咁而家咧佢亦都會咧除咗手動鏡咧都會出一啲自動對焦鏡頭喎。之前咧已經出咗一支咧27mm 2.8光圈好抵玩啦，好多人咧都攞嚟做鏡頭蓋嘅。咁而家咧再出一支咧就係一個咧標準鏡，我好常用嘅焦段就係呢個35mm 1.8光圈啦。咁呢支咧亦都會係一支咧係自動對焦嘅鏡頭啦。咁今日咧我哋會簡單啦做一個介紹啦，同埋測試下佢嘅鏡頭就係一支 APS-C 嘅鏡頭嚟嘅。佢嘅焦距咧就係35mm， 全片幅等效焦距大概係50mm 左右。好啦，講下鏡頭外觀先。咁鏡頭咧就係呢個金屬鏡身嘅。而鏡頭方面啦，咁咧佢鏡上面就有對焦環啦，但係就冇光圈環啦。鏡頭嘅 filter size 啦就係52mm 啦，而最近對焦距離係0.6米。咁大家咧可以睇下呢張相咧，就係一個最近對焦距離影出嚟嘅效果啦。而鏡尾咧就用上呢個咧金屬嘅質料啦，咁而且咧就有電子接點嘅。鏡頭嘅尾蓋咧就會有呢個 USB 接口啦，應該咧就係攞嚟做 upgrade 嘅。鏡頭就會附送咗鏡頭蓋啦，咁亦都會有一個咧金屬嘅遮光罩嘅。咁但係咧裝咗鏡頭蓋咧就裝唔到呢個遮光罩會頂住嘅喎。咁我哋咧就要拆咗嗰個鏡頭蓋先啦，再將呢個金屬嘅遮光罩裝落去，咁就可以用得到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個 AFC 啊眼球追焦嘅效果啦。好啦，麻煩 Heidi 轉下圈喐下，係啦，向前行下，係啦，向後行下，左右喐下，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AFC 人眼追焦嘅效果啦。好啦，我而家就試埋 AFS 單點對焦啦。咁我對阿 Heidi 啦，再對遠嘅地方，再對翻 Heidi。遠嘅地方再對下，我試下企近少少影佢，再影遠嘅，再影近嘅。好啦，呢個就係 AFS 單點對焦嘅效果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試下鏡頭嘅抗熒光能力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睇到啦，我對住呢個光源啦去做拍攝啦，出嚟咧嘅 flare 會係點啦。大家咧可以睇下鏡頭嘅散景效果係點。咁經過今日測試之後咧，咁其實咧覺得呢支鏡都幾抵玩嘅，因為價錢方面都係講緊咧，折合翻港幣大概900幾蚊，1000蚊都唔使價錢啦。有金屬鏡身，有金屬遮光罩，有自動對焦，而自動對焦用落去咧都係唔差嘅喎。咁唯一係咧喺抗逆光能力嘅時候咧，會爭啲會有 flare。咁大家用嘅時候要留意翻啦。咁有可能有啲滲光入去啊，或者側光咧都有機會咧會影響個畫質。咁啊裝翻個遮光罩就可以避免到呢個情況啦。咁但係有啲人都會覺得啦，逆光嗰個效果咧，可能有少少 flare 咧，都係一啲味道嚟嘅。咁而鏡頭咧，其實除咗有富士嘅 X mount 啦，亦都會有 Nikon Z mount 啦，或者係呢個 Sony E mount 啦。咁我自己用開富士啦，近嚟買翻部 X Pro 1啦，咁啊拼落去咧，其實用咧都幾靚仔嘅。就算落去 XT5啊，呢啲都唔錯啦。咁呢支鏡頭對於咧可能你 budget 上又即係唔係太多嘅朋友咧，我覺得都係幾適合啦，因為嗰家1000蚊唔使啦。或者
咧，有啲朋友咧可能係影開風景，但係亦都想有支大光圈可以咧係傍下身嘅，呢支咁就絕對適合你啦。唯一我覺得有時爭少少就係佢最近對焦距離得0.6米啦。咁對於我影食物啊、影 product 咧，咁啊遠咗少少啦。有時去餐廳可能影下嘢會爭啲啲，可能就要 crop 啦。咁整體上嚟講咧，都唔錯嘅。如果大家對支鏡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下邊嘅 caption box 喎，下邊有條 link 咧，大家咧可以選購翻嘅喎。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啊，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咁記得要 follow 埋我哋 IG like 晒所有相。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